玩咗大約幾個鐘嘅 Returnal 呢，而家就可以為佢嘅新手體驗做出一個評價啦。我係超主觀遊玩評論室嘅李奧，我會不定期啦評測一啲推出咗一段時間，但係呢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。因為呢啲遊戲呢正在就係佢特價嘅時候真係好抵，而且官方已經冇再更新㗎啦。換言之，基本上所有系統呢都定咗落嚟，唔會忽然間再有啲咩改動㗎啦。如果呢你對呢類型嘅遊戲都有興趣，記住訂閱我哋嘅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第一個要講嘅就係 Returnal 嘅新手教學啦。佢新手教學嚟講呢，佢都算比較合理㗎啦，算係手把手咁教啦，好容易上手嘅。但係佢有個重點就係啦，我玩到某個位置呢，就放低咗隻 game，冇玩一陣啦，因為我淨係新手嚟㗎嘛。當我放低咗呢隻 game 一陣之後呢，再翻去玩嘅時候，我發現我有啲嘢係唔記得嘅。但係我發現啦，呢款遊戲呢係好似唔可以由頭開始再嚟過嘅，就係唔可以從頭重置個遊戲，由新手教學開始再玩翻。當然啦，佢嘅設定係有得睇翻嗰啲書面嘅指示嘅，但係自己親手撳嗰個掣啊，自己親手經歷啊，同佢睇佢嘅教學說明係兩件事嚟㗎嘛。所以我覺得呢度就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咯，因為我真係嗰時好需要由零開始再體驗翻嗰個新手教學啊。通常其他 game 啊係可以完全由零開始重置個遊戲噶嘛，呢款 Returnal 呢好似係冇呢個功能噶，所以呢個呢係我少少有啲失望嘅地方咯。咁因為其實我淨係玩咗幾十分鐘啫喎，嗰時我真係啱啱玩完咗個新手教學冇耐㗎咋，然之後我放低咗呢隻 game 幾日啫，跟住再翻去玩嘅時候，我發現我真係唔係好記得佢嘅設定同埋玩法咯。咁其實幾十分鐘重新開始玩，對我嚟講嘅時間成本唔係好高㗎啫喎，但係而家呢，逼住我夾硬咁樣玩落去。咁我自己呢，就喺嗰個冇教學嘅記憶底下摸索，嗰個玩嘅成本就高咗好多咯，所以我覺得咁樣係對我好唔友善㗎。好啦，至於第二個好大嘅問題，因為我係用電腦玩 Returnal 嘅，我就覺得非常叻機啦。呢度有時根本係避唔開敵人嘅招式㗎。我哋玩嘅係動作 game 喎，然之後我睇住隻怪佢嘅出現啦，佢忽然間去打我啦，我撳咗掣，但係因為佢好叻機，我根本係下唔到㗎，夾硬就中咗招啦。然之後又扣咗我成半血，我個角色又勁脆弱喎，敵人嘅攻擊頻率又超高喎，但係又偏偏因為叻機啦，就好容易俾人打死。呢款遊戲俾人打死咗係要由零開始再玩過㗎，所以呢個就係一個超大嘅問題啦。因為唔係我技術問題啊嘛，而係一個硬件效能嘅問題喎。但係我已經將個畫質校到去官方指示嘅最低啦。但係啲怪物彈出嚟嘅時候，或者經過某啲場景嘅時候，隻 game 會變成 PowerPoint 咁樣一頁頁嘅，所以真係好難避到啲招咯。咁然之後咁樣死咗幾次，我真係覺得呢隻 game 喺呢個位置係幾大問題㗎。我就唔知係咪我嗰部電腦嘅問題啦，定係呢款遊戲嘅優化嘅問題。因為呢，我係有上網 check 過嘅，其他人都話啦，呢款遊戲呢喺 PC 嘅運作呢係都有呢個叻機嘅問題等等。咁所以我就唔係好確定件事係點啦。但係我會諗翻咯，我玩 Monster Hunter 都冇叻得咁誇張㗎喎，所以我覺得呢款遊戲呢可能真係喺優化上面有啲問題。但係之後我亦都上網查過啲資料嘅，咁下次我亦都會嘗試下深入去調教隻 game 嘅。雖然呢，而家已經係校到去官方俾嘅低效能嗰個位置㗎啦，但係呢，如果我再手動微調一下呢，可能效果會再好啲。如果再玩得順一啲嘅話呢，咁應該嗰個遊戲體驗會好好多咯。但係總結嚟講啦，呢款遊戲暫時咁樣睇呢，係仲值得玩落去嘅，仲係想體驗一下嘅，睇下之後呢，有冇一啲位置可以令我想沉迷落去咯。但係你話啦，呢款遊戲暫時有冇咩魅力可以令我對佢愛不釋手呢？因為有啲遊戲你係玩完之後係唔想抌低個手掣㗎嘛，就係想一直可能睇佢個故事或者一路想去玩落去㗎嘛。呢款遊戲又暫時未俾到呢個感覺我，因為而家嘅話呢，我有時都係開下 Returnal 玩幾下咯，但係有時可能叻機戰死咗啦，或者覺得玩到有啲悶悶地咁就想刪 game 去玩第二隻 game 㗎啦，未變成令我好有種愛不釋手嘅感覺，所以之後呢，會繼續體驗落去嘅，睇下佢之後嘅發展啦，可唔可以吸引到我。好啦，你聽完我嘅分析，你又有啲咩想法呢？你可以喺留言區度呢分享下你嘅想法㗎嚇。另外，如果你覺得我嘅評測係有用，可以俾個 like 我㗎。另外呢，如果你同朋友講起類似嘅遊戲，亦都可以 share 呢條片俾佢睇㗎。如果想繼續睇我對唔同隨時會做特價嘅遊戲嘅評測呢，記住訂閱我哋超主觀遊玩評論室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